3樓依然又係一間巨大嘅屋啊！入邊，佢呢度咧入邊咧就全部都係用呢一個 ceramic， 即係用陶瓷、用 clay 嚟封頂嘅。咁由於呢度嘅氣候好乾燥啊，咁所以咧就冬暖夏涼嘅，永遠都唔會漏水㗎嚇。因為佢呢度係太乾燥啦，所以啲石頭係非常之堅硬嘅，係可以永久性咁樣保存嘅。哇！呢間屋好大間，閒閒地3層可能過萬尺。哇！6代同堂嘅古老文物都喺晒度啊！呢一度3樓咧就曾經屋主就同我哋講咧，就係佢阿嫲住嘅，因為就佢哋過咗身之後咧，就第3代剩低佢一個啫，即係剩低佢一支啦。咁以前咧就3代同堂嘅，呢度就 grandma 嘅房啦。哇！入到嚟好暖嘅喎，It's really warm in here。